本來有一隻特效藥布朗多適合醫到佢，但係又俾日軍搶晒。我今日開始決定同日本人做生意，邊個唔想再跟我嘅？而家出聲，以後唔再係我門生獨行江路。小康，你翻嚟啦，大家等緊你。大家嚟晒啦係嘛？其實今次叫大家嚟係一個目的嘅。上海淪陷之後，我哋嘅特別行動隊雖然被迫解散，但日軍依然濫殺無辜，欺凌百姓。我哋身為中國人，唔可以再俾佢哋欺凌，所以我叫你哋嚟係想成立一支鐵血鋤奸團，用盡所有嘅方法對抗皇軍。好，我參加，一定要皇軍決戰起上。我哋仲要對付嗰啲出賣同胞嘅漢奸。第一件事就係攞龔紹山同埋喬傲天嘅人頭嚟拜祭受迫害嘅同胞。好，我真係唔明點解天哥而家變成咁樣，仲要投靠日本人，仲冷血到連自己嘅老大都要迫害。大家冷靜啲，佢哋兩個已經係東條源二身邊嘅大紅人，有皇軍撐腰，要對付佢哋一啲都唔容易嘅。小安講得好啱，對付日本人一定要小心部署，唔可以輕舉妄動。咪先？以前特別行動隊就話喬傲天帶領啫，咁而家鐵血鋤奸團有邊個指揮？康哥，就由你帶領我哋啦。以前喺沙廠都係你管工人噶啦，你做就最啱噶啦。喬傲天咁多個門生裏面，你係最有見識嗰個。小康，支持你。但我驚令大家失望喎。小康，而家唔係禮讓嘅時候，橫掂各位兄弟大家都一條心，你就帶領啦。係啦，一於由你做啦。對抗皇軍，我一定義不容辭。大家當務之急就係設法營救喺淪陷區嘅婦女同埋兩個游擊隊嘅隊長，將佢哋安全送到去法租界。但係淪陷區同法租界之間，周圍都係日軍設置嘅關卡。如果要成功用車偷運佢哋入法租界，一定要有皇軍簽發嘅通行證，先至會被批准通過。但我哋點可能有呢個通行證呢？東條先生叫我交俾你。東條先生就係叫我去說服呢幾個人。呢3個人咧反應立場好堅定，禮拜都唔會加入東亞和平促進會。都唔係冇辦法嘅，睇下點同佢傾下啦。咁就要睇喬先生你嘅本事啦。如果搞掂呢3個人，東亞和平促進會將會更加有聲有色。到時東條先生一定好開心。我會盡力。其實東條先生嘅意思係，如果呢3個人真係咁唔識時務嘅，喬先生係咪應該諗過一個更加強硬嘅方法？必要時，我懂啦。麻煩晒你，再見。好，這位。如果你有要事揾我，每逢星期六下晝5點鐘喺玲瓏壩，我會揾個人喺度等你。佢會講出暗號，就係話對唔住，請你唔好再怪我。你就回答佢，或者我哋真係有緣無分。而佢就會再講，我見到你已經心滿意足。有人跟住我哋，兜多2個圈，放低我，你哋繼續兜。係嘅，天哥。
我翻廣西鄉下先，一嚟佢會安全啲，二嚟方便我哋以後喺度見面。唔好忙，由得佢哋以為我哋有私情啊！估唔到你都幾機警啊！不過我真係估唔到國統派你嘅人原來係你。其實我自己都冇諗過，成件事實在太突然啦。嘿，顧老闆，顧老闆，多謝大家慷慨捐款。哦，應該，應該。你好，有冇時間傾兩句？你係韓處長？我哋喺邊度見過面啊？我哋喺喬浩天屋企見過面。韓先生，唔該。你哋慢慢傾，唔阻你哋。你想我幫國統做事？因為有朋友同我講，顧老闆雖然係伶人，但係熱心愛國。頭先我已經見到。國難當前，我都係想盡一分綿力啫。但係其實到處都係愛國之士，點解？因為面前有一個任務，我相信你先唯一一個能夠勝任。咩任務啊？我同你見面之後，我會上北平一趟，刺探敵方嘅軍情，所以我喺上海要擺一啲人做中間人，我傳遞訊息。我揀你，因為對方同你有密切嘅關係。哼，原來韓立一早揀中咗你，咁我諗佢應該將所有嘢講晒俾你知啦。我知道之後，真係好開心。不好意思，嗰日咁樣對你，因為我唔想你兩個牽涉喺呢件事入邊，太危險啦。對不起。其實喺我心入面，你從來都唔係一個漢奸，因為我知道你唔係一個咁無情嘅人。你知？你唔記得你曾經同我講過，為咗國家，你願意犧牲一切。一個咁捨己為國嘅人，又點可能係一個漢奸呢？但係呢段日子，要你忍辱負重，真係唔知幾時先會完結。要你做一個罪人，受盡千夫所指，甚至自己身邊嘅門生都要離棄你，我真係好戥你心痛，好戥你難受。好快冇事㗎啦，你信我啦。有一個好重要嘅信息，叫你交俾韓立。咩信息啊？有3個人，你記住佢哋個名：一個孔日慶，一個陳樂生，一個洪石欽，一個係做銀行嘅，一個做鋼鐵，一個做航運。佢哋3個咧喺法租界都舉足輕重，日本人好想拉攏佢哋，但係我知道佢哋一定唔肯，所以日本人一定會對佢哋不利。佢哋要盡快離開上海。你想韓處長幫佢哋離開上海？佢哋呢3個人唔可以再公開露面，一定要由國統嘅人盡快將佢哋帶離開上海。咁樣你點同日本人交代啊？大把人想投靠日本人啦，我咪求其交幾個名單俾佢哋咯。呢3個人
一定要盡快離開。不如我換啲熱啲嘅茶。唔使啦，我都要走噶啦。我諗唔記你仲喺出邊等緊。韓處長講過，如果我哋見得太多嘅話，都會惹起佢哋懷疑㗎。而且你個電話應該俾人截聽咗，你要揾我嘅話，就用頭先我講嘅嗰個寫信方法啦。好。韓立揾你真係好有眼光啊！不過真係太危險啦。如果真係需要有一個人去做呢件事，我好慶幸嗰個係我。一切小心。你都係。走啦。顧小樓？係啊，山哥，我哋一直跟住喬傲天，見佢神神秘秘咁，連自己啲手下都叫走埋，以為有咩古怪啦。哼，點知原來走咗去同顧小樓幽會。佢同人幽會，佢不嬲都唔好呢味嘢嘅。應該係啦，山哥，我見佢走咗去個女人嗰度，一直都冇出過嚟，仲未有警棍。唔怪之得佢兩個咁好啦，原來暗度陳倉。講佢之前仲懶正義懶正經，而家咪一樣變節，一樣喺出面收埋個情婦。喬傲天，你嘅底牌都俾我睇清楚啦。講到顧家啦，有邊個及得上山哥你啊？至於嗰個顧小樓，都唔方係咩好女人嚟。之前搭上咗尚文斌，家陣勾埋姊妹嘅老公，絕對唔出奇啊！多事啦你，佢搞咩女人我唔理，最緊要佢唔好背住我同日本佬有咩古怪啫。阿爸，你今次一定要幫我啊！你兩個翻出去先。係，山哥。阿爸，有咩事啊？頭先東條先生要我繼續拍埋套戲佢啊！佢話要借套戲嚟激勵日軍士氣喎。好啊，佢叫你拍咪拍咯。唔係你阿爸，嗰陣時歌舞升平就話啫，而家周圍氣氛咁緊張，點拍啊？你都知拍戲要周圍去，時不時仲要過淪陷區添喎，仲要運大量器材同埋演員過關。嗰度啲日本兵咧好惡㗎，一有少少可疑就又問又查。阿爸，你都係幫我向東條先生推咗佢啊！推你條命啊！東條願意開得聲，唔係問你拍唔拍啊，係命令你一定要拍。但係真係好麻煩㗎。有咩麻煩啊而家？嚇！我哋係東條願意嘅人，即係大晒。啲日本兵點敢搞我哋啊？你要運人運器材，阿爸有車有通行證，怕乜？仲有我同你講啊，你唔單止要拍，死人都拍好佢。公太太啊，你真係好人。喺而家落月嘅時間都帶咁多物資嚟幫助我哋，真係唔該晒你。而家打緊仗，製糧所好需要呢啲物資嘅，我只係擔心你哋唔中意我啫。哎呀，點會啫？你咁好心地，即係同李先生一啲都唔同。婆婆，你個孫女叫我交啲水俾你，睇翻你之後你嘅事，唔使擔心。走先。學堯你又唔啱啦，叫極你都唔出嚟。你估我想嘅咩？你哋都唔係唔知道我而家阿爸做緊開，我都派咗出街見人啦。
咁睇嚟你都仲有啲良知，起碼你同我哋同聲同氣啊！做咩苦瓜乾咁啫？喂，最少你而家拍戲開心，我哋都好羨慕㗎。嗯。唉，而家上海形勢咁惡劣，行行都咁難做，係得你咁有本事，可以帶成隊攝製隊喺個法租界同淪陷區嗰度出出入入，暢通無阻㗎咋。咁係因為我架車有皇軍發嘅通行證啫嘛。呢個時勢有通行證咩都得㗎啦。何耀啊，其實我哋今次約你出嚟咧，除咗敘舊之外咧，仲有個請求嘅，唔知可唔可以借你架車同埋通行證俾我哋？你哋要嚟做咩啊？因為我哋咧有最後一批嘅棉紗要運去法租界嘅，我哋到咗限期仲未運到過去嘅話咧，我哋會蝕好多錢嘅。咁我哋又冇車又冇通行證，所以我哋過唔到關卡。咪住先，而家淪陷區嗰邊實施咗禁運，唔俾人運啲物資走嘅喎。如果俾日本人知道咗，好唔得掂㗎。柯傑華，你同少康一場同學，咪借俾佢咯，起碼做翻件好事啊嘛。同埋其實你本身有通行證係舉手之勞㗎咋。係咯。係啫。何耀，你放心啦，我一定會好小心。就算俾日本兵發現，都係沖晒啲棉紗啫，唔會有危險㗎。俾我翻屋企諗下先啦，我走先啦。係啊，何耀啊，其實咧，我問你借車同埋借通行證呢件事咧，我唔想驚動阿龔世伯，所以我怕佢有咩誤會。知啊。睇嚟佢唔係好想借咁喎，咁我哋咪冇辦法救貴生姐咯。可能佢怕俾佢爸知啊，佢真係驚青嗰啲啊。呢個係我哋唯一嘅辦法，無論幾危險，我哋都會搏搏。可以。媽，我琴日聽你講咧，話有同學問你借車，到底係咩事啊？唉，最尾舊啊！嗰個黎少康原來想問我借阿爸架車同埋通行證喎，要繼續拍戲已經煩㗎啦，仲俾多樣嘢我煩。少康想運啲棉紗過去法租界啊！我而家仲喺度15、16緊，話晒都一場同學啊，但我又驚出事喎，始終架車同埋通行證都係阿爸㗎嘛。兩仔啦，咁好傾啊！阿爸今日心情幾好喎，我都係問下佢先。爸，有啲緊要嘢咧，想徵求咗你條意先。咩事咁緊要啊？冇，我朋友想問我哋借架車。個房車唔可以借俾人啊，出面烏煙瘴氣，總之唔可以借啦。媽，你咁小事唔好煩你阿爸啦，你自己搞掂啦。唉，你兩仔乸嘅嘢，我點會嫌煩啫？不過你阿媽講得啱嘅，呢個時勢咧，唔好立亂信人啊！聽你阿媽講咧，冇錯嘅，知唔知啊？哦。我有啲事出一出去，你記住啊，冇咩事唔好出去啊。嗯。媽，少康都唔係問我借房車，點解你咁講嘅？呢件事我唔想你阿爸知道，我想你借架車同埋通行證俾少康。吓？你孫女叫我幫手走先。我啱諗翻起，琴日喺濟良所度見到少康交封信俾個婆婆。我懷疑少康收埋一批女仔喺淪陷區度，想將佢哋運嚟法租界。即係少康叫我偷運嘅唔係棉紗，係女人啊！仇黐路啊！我都夠膽呃。我諗佢唔同你講，一定有佢嘅原因。嗰班女仔，我唔肯定佢哋係咩人，但我好肯定佢哋俾皇軍追捕緊，處境好危險。少康係做緊好事啊！我哋一定要救人㗎。唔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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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
混面沙已經好冒險㗎啦，仲要救人走喎，咁咪即係同皇軍作對。阿媽，如果俾阿爸知道，死梗㗎。就係因為你阿爸，我哋先至會咁樣做。你阿爸幫日本人害咗我哋咁多中國人，而家我哋叫佢幫佢積翻啲陰德，救人要緊啊！總之，你聽日要拎個通行證同埋架車俾阿兆康，你同佢講，如果有咩需要嘅話，我一定可以幫我安排。咩啊？總之你自己小心啲，一定要循循計議，千祈唔好出錯。媽，咁真係唔會有事㗎？放心啦，如果你阿爸追究起上嚟嘅話，你話係我叫你咁樣做。咁好啦，我聽日就去揾兆康，希望順順利利，大步攬過啦。咁遲嘅，係咪有麻煩啊？最麻煩咪識到你咯，等夜啲少啲人，冇咁張揚啊嘛。係喎，今次真係唔該晒你。如果今晚成功嘅話，你就會救翻好多條人。得啦，呢份就係自由出入淪陷區嘅通行證。你同啲日本兵講，話係幫我間電影公司運道具，佢哋就唔會查架車嘅。係喎，你真係唔可以同我哋一齊去。梗係唔得啦！如果俾班日本人知道我有份救人出去，我死梗㗎。唔該你小心啲，唔好連累到我啊！放心啦，何條，我到咗法租界，即刻還翻個通行證同埋架車俾你。唔好講咁多，上車先啦。總之喺天光之前搞掂晒啲嘢啊！唔該晒。大家一定要小心啲，千祈唔好出聲。只要我哋去到法租界，就會安全。就係你係咩人？臨夜去邊度？阿長官，呢個係通行證嚟嘅。其實我急住送啲攝影器材同埋啲道具俾阿公生嘅。咩道具啊？打開嚟睇下。阿長官啊，其實都係冇乜特別㗎，都係啲普通道具嚟嘅啫。出事，搏一搏啊！阿長官，你真係要手啊？其實我趕時間㗎。喂，你仲喺度啊？怪我等極你都未到啦！啊，講笑嘢，睇小陣都唔得嘅，做咩咁耐都唔將啲道具運過嚟啊？你明知我聽朝就要同東條先生拍電影㗎啦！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公少爺，因為呢位長官話要搜架車。嚇？乜東條先生架車都要搜啊？哦，係嘅係嘅，既然係咁，唔使搜啦。最緊要唔好耽誤東條先生嘅事。慢走，唔該晒。係。阿嫂，快入嚟啊！入嚟裏邊啦！入邊啦！快入嚟啦！快入嚟啦！我安頓咗佢哋先啊！新生我都入去先啦。
桂新姐，不及。何耀啊，點解咁遲啊？擔心死我啦！頭先真係好險啊！好彩我唔放心跟埋去咋，嗰班日本兵見到係我先肯放行咋。係啊，嫂啊，通行證嗰度咧，真係唔該晒你。呢啲事我哋應該做嘅。如果冇咩，我想走先。走先啊，桂新姐。桂新姐，老大嘅事好對唔住。其實殺佢係日本人，而你同學耀就救咗我哋10幾條人命，我要多謝你先真。你唔好咁講，你以前幫咗我咁多，而家我只不過係做少少事，彌補我哋自己嘅過錯。講到尾，堂哥都因為救我，先犧牲自己。山哥講，老大死嘅時候，好大聲叫住你個名。佢話呢一生人最虧欠嘅就係桂新姐嚟，話到來生再報你嘅恩情。桂生，我哋一生人最錯嘅一件事，就係對你唔住。我呢一世都冇辦法報償，唯有來世再報。由我喺法蘭西嘅第一日，我已經發覺我唔可以冇咗你。我終於知道，我點都飛唔出你嘅手指啦！嫁俾我，做我嘅女人。我只係中意花，呢一棵桂花係我親手為你種嘅。我種呢一棵樹，做一種意思，就希望可以重生。唔好嘅嘢就由得佢過去，我哋從頭嚟過，好唔好啊？第時我再種到啲花，種滿晒呢度，等開花嗰陣一定會好靚。到嗰陣，我哋一齊再嚟睇。你出去嗰陣要小心啲，你放心，我一定會冇事返嚟。到時喺法租界見。到時我喺湖邊等你。又係喬浩天嘅情信。咁耐都仲未聯絡到韓處長，點算呢？時間無刀，速找康。黎少康。
顧老闆個手字好靚啊！唔該晒，唔該晒。日本人要對付孔日慶、陳樂生、洪石音，請安排速嚟上海。冇錯，喬傲天之前係要拉攏我加入咩東亞和平促進會，不過我拒絕咗佢啦。但我收到可靠嘅線報，日本人知道你拒絕咗之後，即刻揾阿喬傲天對付你哋。喬傲天要殺一儆百，好在有你通知我。你師傅為虎作倀，難得你深明大義。如果第日中國和平，我翻嚟上海，一定唔會忘記你對我嘅幫忙。我都係做翻中國人應該要做嘅事啫。你放心，我會盡快安排你離開上海。我知點做，告辭先。再見。孔先生，通知咗佢啦。我都幫你通知咗其他嗰兩位啦。呢個喬傲天真係枉作小人啊！諗住向日本人立功，唔識旨意。係啦，小康，點解你今次會知道佢哋咁多資料嘅？日本人嗰邊我有線眼喺度，所以我可以阻止到佢哋嘅陰謀。線眼？咁會係邊？好，我唔問，我信你。唔知阿喬生今晚因咩事叫晒我哋啲商家嚟食飯？喬傲天而家明目張膽咁幫日本人做事，呢餐10成10就係鴻門宴，分分鐘俾佢食翻轉頭。執咗啦！多謝你啊，多謝你，多謝你，多謝你。喂，喬生，陳先生，我啊，喬李先生，咖啡好嗎？啊，請坐，請坐，請坐。呢位霍先生，大家都認得㗎，唔使介紹啦。好，請坐，請坐。不如我哋傾完先坐起啦，好嘛？好，好嘛？今日請大家嚟咧，就係想請大家一齊做生意。大家都知道啦，最近我同日本人合作，搞緊一個東亞和平促進會。呢一個會嘅目的咧，就係希望可以促進日治區同埋法租界雙方面嘅生意來往。今日我想請大家一齊加入。喬先生，生意嘅嘢各有各做，但係我哋一向唔買貨俾日本仔，你又何必逼我哋咧？我都明白，大家一向都淨係同法國人做生意，但係我哋係商人，商人咧就邊度有生意機會，我哋就去到邊度。只要我哋繼續有生意做，繼續有錢揾，咁樣我哋先至可以繼續生存落去。喬傲天，我哋呢班外國商人就係唔想賣貨俾日本仔。我諗大家對日本人好似有少少誤會。而家喺戰爭時期，戰爭咧就會死人，雙方都互有死傷，大家都唔想啊！戰火無情，槍炮冇眼。況且國民政府都已經撤退咗，剩翻我哋喺度。我哋係商人，我哋可以做到啲咩咧？我哋都要為自己設想下㗎，係嘛？喬傲天，你而家嚟幫日本仔做稅啊？咁可以分翻幾多成俾我哋啊？易先生，狼咧講在重點上啦。你剛才話你係一個愛國商人，而家有人問我可以分幾多成俾你？你之前囤積居奇，炒貴晒啲白米，呢件事大家都知㗎啦。你都發咗唔少國難財啦。咁請問，咁算唔算係愛國商人咧？
錢邊個會嫌賺得多？如果唔係，你都唔使幫日本人做走狗啦，你都係想揾着數啫。我喬傲天絕對唔係一個唔講道理嘅人。邊個同我合作嘅，我分50%俾佢。我樂意合作。我都加入。咁大家合作愉快啊！莫非我？你哋出嚟啊！我仲沖個杯深茶俾你添。我翻嚟先飲啦。如果我夜咗翻，唔使等我食飯啊！我趕住出去。咁你好聲行啊？嗯。